長者嘅飲食係需要多元化嘅，每日都要進食穀類、蔬菜類、水果類、肉類、豆類、奶類同埋其他高鈣嘅食品。長者嘅飲食要定時定量，每日都要有早餐、午餐、晚餐，或者因個人嘅需要加上下午茶都可以嘅。飲食方面要兩多色彩、多纖維。飲食亦都要兩少，少肥肉、少醃製食品，而且要補充足夠嘅流質，包括水、湯、茶、果汁、豆漿、奶粉等等。要確保每日最少要飲6杯嘅流質飲品。鉀係身體嘅電解質，如果血液中嘅鉀質含量過高呢，係有機會引致肌肉癱瘓、呼吸困難、心律不規律，甚至乎係會令心臟停頓，導致死亡㗎。而以下嘅食品呢嘅鉀質含量係非常之高，所以如果長者診斷咗為血鉀過高呢，咁就應該避免進食以下嘅食品啦。蔬菜類包括蓮藕、南瓜、枸杞、菠菜；水果類包括榴蓮、香蕉、蜜柑、西柚、桃葛李、士多啤梨、桃、奇異果、枇杷、杏桃、蜜瓜、木瓜、哈密瓜、番石榴、臭皮瓜同埋牛油果，而且要避免所有豆類、豆製品、果仁、乾果同埋所有奶類同埋奶製品。穀物類係包括紅米、黑糯米、燕麥、奇亞籽、藜麥、提子麥包同埋英式鬆餅。菌組類嘅食物係包括猴頭菇、木耳、發菜、冬菇、海帶、雪耳、紫菜、草菇、秀珍菇、白菌、金菇同埋金針。飲品類係包括濃茶、即溶咖啡、菜湯、藥材湯同埋所有新鮮果汁。調味料方面係包括代鹽同埋所有代鹽調味品、咖喱粉、茄汁、茄膏、糖膠、糖漿、黃糖同埋麥芽糖，而且要避免所有電解質運動飲品。楊桃呢，就因為含有可能引致腎衰竭患者精神性中毒嘅物質，咁所以長者呢都應該係要避免進食。進食前，咁我哋要協助長者佩戴假牙啦。咁進食後呢，亦都需要清洗假牙，防止假牙嘅污垢呢導致長者嘅口腔出現衛生問題，甚至影響到長者嘅牙齒健康。咁之後，我哋要協助長者啷口，以保持長者口腔濕潤，方便佢哋之後進食。進食後同埋臨睡前呢，長者都要再啷多次口，以確保口腔清新潔淨。接住落嚟，我哋會示範喺進食前有啲咩準備工作要做嘅。咁首先啦，咁我哋要幫自己潔手，潔手可以用酒精搓手液或者洗手都可以嘅。幫自己潔手完呢，我哋都需要幫長者進行潔手嘅過程。咁潔手完之後呢，我哋可以幫長者佩戴返假牙啦，然後就可以提供一杯水俾長者去啷一啷口，收濕個口，方便佢嚟緊嘅進食嘅。咁喺準備嘅過程當中呢，我哋亦都要時刻去觀察長者係咪需要協助。好，接住落嚟呢，就係協助長者餵食嘅過程。咁對於一啲有吞嚥困難又或者中過風嘅長者呢，我哋喺餵食之前呢，最好就鋪翻塊布喺佢哋頸部嘅位置，然之後呢，我哋用匙羹去滗3羹水俾長者飲。
咁因為咧，如果長者喺飲嘅途中咧係有一啲吞咽嘅問題咧，咁有可能咧佢會喺嘴角旁邊嘅位置咧會流翻啲水出嚟啦，又或者可能喺你餵佢飲水嘅時候咧，已經會有啲咳嗽啊或者續親嘅情況出現嘅。咁所以喺我哋餵依3斤水嘅時候就可以留意到呢啲事情嘅發生啦。軟餐方面啦，咁我哋可以準備一啲粥或者糊仔俾長者去享用嘅。咁喺餵食軟餐嘅過程當中咧，我哋都係用匙羹，咁因為咧用匙羹會比較容易控制啦，而且咧你亦都可以係喺長者慢慢進食嘅過程當中咧，去留意翻佢嘅面色有冇變嘅。咁因為咧，如果係中過風嘅長者咧，可能佢哋喺言語嘅表達上係有困難嘅。咁所以咧喺餵食嘅時候咧，我哋係要時刻去觀察長者嘅面部表情改變啦。例如佢有冇舐住塊面啊，或者塊面有冇變晒色啊，甚至乎變晒藍色咁。咁如果有呢啲情況出現咧，我哋就要即刻停止㗎啦。咁餵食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問下長者飽唔飽啊？咁如果佢飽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幫佢抹翻乾淨個嘴啦。咁最重要嘅一樣嘢係咧，長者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要提供翻一張凳俾佢坐低休息最少30分鐘或者以上㗎。因為我哋係唔建議咧長者食飽完之後咧，就可能即刻上床瞓覺休息嘅，因為如果咁樣做嘅話咧，係有可能將佢啱啱進食咗嘅嘢咧係嘔翻晒出嚟㗎。咁喺長者坐喺凳上面休息呢30分鐘裡面啦，咁我哋都係可以問佢有冇啲咩唔舒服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如果冇嘅話咧，30分鐘之後咧，如果長者話我想瞓覺啦，咁就可以協助佢上床瞓覺啦。咁瞓覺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會建議係用翻個枕頭咧去晾起長者嘅頭部，等佢可以方便望到四圍嘅嘢啦。咁就唔使下下都淨係隻眼望住天花板，咁樣對佢嘅精神狀況嚟講咧，都唔係咁好㗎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係有佩戴假牙嘅長者咧，喺餵食完之後咧，我哋都要記得幫佢拎翻副假牙出嚟啦，浸翻乾淨佢。咁成個餵食嘅過程就要完成㗎啦。